好啦，嗱，我哋睇下2025年嘅 Paper One 第15條嘅題目啦。咁呢條係一條 probability 嘅題目。好啦，嗱，首先咧條題目講啲咩咧？首先就係話有8個 white place 啦。咁首先我哋有8個 W 啦。好啦，4個 red plates 啦，同埋1個黑色嘅。OK，in a box。好啦，咁如果我要揀3隻碟，咁 at the same times 啦，咁 A part 條題目就係問咯，我而家要翻 the probability that the color of the three places drawn are the same，要同一時間都揀到3隻碟係相同嘅顏色。嗱，咁如果我要揀3隻碟，咁3隻碟要相同嘅顏色，好明顯，我哋有兩個可能性啦。邊兩個可能性啊？3隻白色，3隻紅色，黑色就唔使諗啦，因為黑色得一隻啫嘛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揀咧？咁個 probability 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係嘛？咁首先就係8隻碟揀3隻碟啦，呢個第一個 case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第二個 case，4隻碟揀3個 case，係嘛？揀3隻碟啊嘛，咁啊，白色、紅色揀咗咯喎，咁 over 翻總數 probability 8+4+1 total 13啦，咁所以分母咧就係13C3啦。OK，咁呢個應該都好簡單啦。咁我哋如果計完個答案之後咧，就係30 over 143，呢個就係 A part 嘅答案啦。好啦，咁 B part 咯，P part 就係話佢而家就想揾揀3隻碟，但係要唔同嘅顏色，所有碟都要係顏色唔同。咁3隻碟唔同嘅顏色，好明顯咪就係每一隻顏色揀一隻咯，係嘛？白色揀一隻，紅色揀一隻，黑色揀一隻。咁用翻頭先個 case 就係白色揀一隻，乘紅色揀一隻，乘黑色揀一隻，over 翻13C3啦，都係 OK。咁所以我哋嘅答案就係16 over 143。OK，咁呢條應該就好簡單嘅。好啦，咁如果冇問題嘅呢條咧，我哋就 stop here 啦。